朝早7點，而家咧就喺呢個布吉機場，我哋喺度等緊攞行李。咁我哋而家搭緊的士，咁今日咧就落雨，我哋而家就去呢個卡塔海灘，大約1個鐘頭車程到啦。哇！呢架真係犀利，終於嚟到酒店啦！我哋放低行李先，簡簡單單都幾靚啊！最正係咩啊？最正喺呢度。哇！哇！一望，哇！就係海灘啊！呢啲人好似第一次住酒店望到海灘，好叻！好似想打風喎，好大風啊！落大雨啦！快啲啊，行快啲啊！我嘢都未食啊，搭咗幾多個鐘頭飛機啊！我哋終於揾到間餐廳坐低，而家就睇下嘢食，叫嘢食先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嚟到泰國咧，第一樣嘢試一定係沙冰啊！咁我最中意香蕉沙冰，試下今次得唔得先？哇 ，OK 喎，好溶啊！芝士豬扒，咁佢入邊咧有芝士嘅，都好靚啊，鋪得。我哋睇下下邊係咪真係有芝士嘅先？芝士。有！哇！佢留啲白色嘅芝士汁出嚟，哇！最緊要都係試下個味。完全係大福啊！呢個龍蝦做聲，跟住咧呢個魷魚咧切幾都切唔開嘅。記得唔好講啦，唉，最後尾都係食個香蕉班戟算啦。夜晚去揾嘢食，咁我哋可以行啦，亦都可以租電單車。呢度好多人咧租電單車，咁我哋咧轉頭嚟睇下，會唔會揾到啲正嘅電單車啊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坐緊呢個車，就去花東嗰度玩。咁你見到架車好型嘅，你嗰邊望下車頭。呢架車咧都 OK 㗎，即係有啲再殘舊少少。咁呢架咧就叫禿禿，都幾危險嘅。你見到啊，其實佢冇安全帶，所以坐埋少少啦，扶穩啦。之前試過咧有啲高速掟翻，因為部車有啲離地嘅。OK。嚟到呢個花東嘅酒吧街啦，好旺好多人。而家係夜晚嘅9點零，咁係超多人嘅。咁啊，記住呢度咧就好多人要捉你影相嘅，小心啲，因為佢哋會搶錢嘅。影完之後咧就有人包搶錢。唉，好笑啊！前面嗰個咧戴眼鏡，佢喺度玩後嗰個咧玩錯佢啊，玩過山車真係笑死我。咁啊呢度啲牛排咧係幾好食嘅，咁有興趣可以嚟呢度試下。都好多電單車租嘅，嗱呢啲咧就250一日，呢啲咧就400一日。試下揾一架玩下先，咁其實要擺低 passport 嘅，咁啊試下玩下咯，都 OK 啊，幾平啊，因為幾10蚊港紙租1日嘅咋，咁有啲貴啲嗰啲可能去到 TMAX 嗰啲先係300蚊港紙1日咯，咁我走嚟睇下有咩食先。泰國咧，每日都要做嘅嘢就一定係揼骨，可以做全身按摩或者係淨係練腳。首先咧會洗腳嘅，呢間咧特別好嘅，因為有金盆洗腳，好舒服嘅，好暖嘅啲水。快一陣先啊！
單車咧都幾過癮嘅，因為係冇人遵守交通規則嘅，紅燈照衝，全部人都係頭盔唔戴，冇乜所謂嘅。我覺得係幾過癮嘅，幾自由嘅。咁亦都唔會話太危險咯，因為呢度啲人都慣晒㗎，同埋佢哋都揸得，我覺得算係比較有禮貌嘅。因為我哋轉頭咧去巴東嗰條山路咧就冇得黑掹掹嘅，就會危險少少咯。嗱，呢條山路咧就黑到睇唔到路咁滯嘅。嗱，而家上山啦，咁你見到條路咧開高燈掣咩都睇唔到嘅，咁啊比較危險少少咁樣啦。中意食生果發達啦，因為布吉呢度咧周圍都係啲大型嘅生果檔啊，你過嚟睇下。呢個我未試過，呢個好似蝦，應該係素嚟㗎，蝦啊、蟹鉗啊、炸嘢啊會多。正喎，有人就玩腳咯。個榴蓮啦，你唔好以為呢度多啊，但係其實唔平嘅，平均一嚿咧咁大嚿咧都要可能講緊30-40蚊，即係可能呢啲30-40蚊港紙都要。椰青咯，椰青就多啦。你問下最出名嘅呢個香煎朱古力蛋撻。鱷魚肉喎，炭燒啊！嗱，我哋order咗呢個鱷魚肉啊，點都要試下嘅。新鮮滾熱辣嘅鱷魚肉啊，好熱，聞下先，好香嘅自豬肉味，幾煙韌喎，自豬肉味又有一次牛肉味，唔識形容 ，OK 嘅。係唔係啊？唔係 ，OK 嘅，10蚊港紙一券係好抵食。